好無聊啊！有啲咩做啊？做功課啦你，食飯啦你，瞓覺啦。乜你哋咁鬼無聊㗎？聽講有一個電台節目呢，佢入面有啲內容專係介紹動畫、漫畫、實況主、遊戲等等嘅喎。吓？咁嗰個節目名叫咩啊？就係漫天福地。咁知唔知幾時播呢？每隔星期五。係啦，咁入邊嘅主持又有邊個呢？哦，金阿翠、海豚。郭靖、拉麵。係啦，咁大家記得準時收聽。漫天福地。大家好，我係薯仔，你而家收聽緊嘅係 YM Radio。歡迎大家收聽漫天福地，我係金金。阿菜，我係海豚。拉麵。咁我哋今日咧要講嘅就係動漫之最，我哋心目中認為嘅動漫之最。咩係動漫之最咧？就係我哋自己認為最，譬如最治療啊、最虐心啊、治癒啊嘛？最治療係乜嘢？愈，跟住最神作啊等等之類咁樣啦。冇錯，係啦，第一個邊個講先啊？我隔離嗰個咧，威亞，威亞，我隔一個隔離啦，我隔離嗰個。海豚啦！一、二、三，阿翠點得得啦，係你啊，講啦，真係啊，救命！講啦。咁我要講嘅咧就係最神坑嘅，就係名偵探柯南啦。哦。點解嘅？點解啊？我唔明喎，呢個真係。我唔知我理解嘅同你哋理解嘅一唔一樣啦。反正我理解就係咧，佢入面嗰啲案件咧係永遠嘅唔會停嘅，不停嘅咁樣重複、重複再重複咁樣咯。佢即係又死人，跟住又唔係，但係佢都唔係神坑啊，算係神坑咩？即係重複，但係你都係殺人，跟住解案、殺人解案。係啊，有趣啊！你唔覺好有趣咩？佢成日都，但係你永遠唔知佢結局之後會點。即係柯南佢咧，永遠即係之後佢係會變成咁，變成點？變成咁。變成點？唔係覺得好有趣咩？即係柯南每一集佢一出現就有人死咯。即係其實佢係唔應該存在喺呢個世界上。其實我覺得好慘啊！我細個睇到而家，一直不停咁樣，每日都有人死。細個唔會咁樣諗啊，但係大個之後，點解你一出現就有人死？就每次同一個人殺嗰種樣。係啊，跟住每次都係佢破案㗎。係啦，跟住佢每次都會利用無理大叔。係，仲要每次真係得一個。係啊，其實就係佢嗰個佢咪話柯南係因為食咗藥所以先至變細噶嘛？食咗藥，食錯藥，唔係佢真係食錯藥咯。係啊，佢真係俾人灌啊嘛。係啊，俾啲怪叔叔灌咗啲怪叔叔睇。係啊，跟住佢入面即係好少會講到話咩佢係要去揾翻嗰啲咩黑衣人嗰啲咁咧。黑衣人，黑衣人啊！係啊，佢講嗰陣我諗到兜錢黑衣。跟住就感覺好似永遠唔會完結咯，佢好似唔會去揾嗰啲黑衣人嘅感覺咯，其實永遠都唔會長翻大，永遠都唔會變翻原本嘅樣嘅感覺。佢有變過㗎，幾變佢好似話差唔多左右咯，係應該差唔多完㗎。佢就嚟變翻大㗎啦，佢成日同小蘭沖涼㗎嘛。啲，對唔住，嗶嗶，同小蘭啲叫。柯南係女仔嚟㗎。柯南係女仔。啲，好，要咁播，要咁好播。講完未？班友喺度侵權啊！冇侵權咯。我冇犯啊。仲有冇啊？仲有冇啊？仲有啊，就係最美型嘅。好，我知呢個阿金我期待咗好耐。咁咧，我上網揾咧就係話最美型嘅咧，就係個咩妖狐城SS。哦，知。
其實我唔明點解佢會係屬於係最美型嗰個咯。我諗會唔會係因為係嗰啲少女咧，即係啲少女喺度投票出嚟，因為佢係少女漫嚟㗎嘛。但係係你覺得喎，唔係人你覺得喎？咁你覺得你心目中最美型係邊出？咁講啦。咁講啦。我覺得佢話咁你咪講咯。唔係，咁佢可以講網上嗰啲噶嘛，跟住再講佢感受噶嘛。咁你講啦。我覺得黑澤士係最美型。點解啊？因為佢入面畫嗰啲服飾啦、背景啦、人物啦，都特別係佢服飾同埋背景係畫得好細緻嘅啦。跟住人物又畫得好靚仔嗰啲人。只包括男性咯。係。好就衰成個動畫差唔多全部都係男仔嚟㗎啦，已經。咩啊？差唔多。差唔多都唔錯㗎。都話差唔多咯，真係。係啊，係都差唔多，係都足自失嘅啲人。冇啊俾人。我中意最佢老豆咯。最美型就係黑吉士啦。黑吉士。今日做乜嘢我口？我話我做乜嘢？係啊，反正我覺得最美型嘅黑澤士啦。係啊。都係佢啲畫風好唯美啦，好靚啦，好我中意華漫麗。畫。最緊要係佢哋我如果黑執事嘅話，我應該會投最華麗啦。係華麗咯。係因為好即係唔知啊，你一望埋去就覺得哇，好似好遙不可及嘅感覺。嗰種咧服飾咧 touch 唔到嘅感覺。係嗰種服飾咧又好鬼死鮮豔，鮮豔，用鮮豔嚟形容服飾。即係唔知咩形容，總之就你就係一睇就覺得好亮眼。你唔會覺得你平時唔會接觸到嘅嘢咯，都係好華麗咯。而且我最中意歐洲中世紀嘅時候嗰啲。拜拜，下一個，一、二、三，拉麵。好啦，我已經中槍死咗。得啦，你出去啦。我翻嚟啦。咁我最我最唔得，我翻去做嘢。講咩？我自己兩巴咪。哎呀，千祈唔好卡呢度。OK，冷靜繼續啊，唔該。OK，繼續。仲唔係？我覺得係最經歷嘅就係一個 another。呢個一直都 Another。another，你成原來我英文唔係好好。總之我好中意出動漫啦，因為佢係咧畫一個畫嗰個總之我之前介紹過啦。總之我覺得佢好驚奇嘅原因係因為我記得佢好驚慄嘅原因係因為佢嗰種心理描述，你哋好有一種。不如你講解下入邊講乜嘢嘅？好啦，咁我重新講一下啦。就係話26年前咧，喺一個夜見山市嗰度，夜見中學咧，就入邊有一個好出名嘅一個303班有一個好出名嘅同學啦，佢突然之間因為意外身亡。然後咧好傷心嘅老師同埋學生們就決定咗要扮佢哋唔係，佢哋扮嗰個女仔未死，然後就將即係會將佢當係一個存在嘅人同佢打招呼啊，留翻個座位俾佢啊，畢業相都會留翻個位俾佢咯。結果即係因為嗰張畢業相入邊見到嗰個同學咯，然後結果就即係見到嗰個已經消失咗嗰個人就坐咗喺張凳嗰度咯。即係26年之後咧，一個15歲嘅少年轉咗去呢間學校啦，識咗班上面一個神秘嘅女同學叫做見其明啦。然後佢就知道咗26年前嗰個恐怖嘅傳說同埋死亡嘅嗰個詛咒咯。最可怕嘅就係佢發覺原來佢嗰班呢啲人咧就決定會抽一個不存在嘅同學去，即係點樣抽一個人去扮呢個不存在嘅同學咯。即係扮佢唔喺度，但係佢都會同佢打招呼咁樣咯。我覺得，然後佢嗰個心理描寫令我覺得好嗰種好緊張啊，好壓抑嗰種感覺咯。即係佢咧描寫到好似佢真係死咗咁樣，我都開頭都可以懷疑佢好似係咪真係唔喺度咧，定係佢係嗰個26年前嗰個女主角咧？原來發覺唔係，佢係生勾喺度嘅。佢知佢個呢個動畫係即係要去每一班點都嗰一班就係一定要揾一個人扮死唔係者。係嘅，但係佢係。嗰個一班就係已經係助咒㗎啦，係每日或者每日啦，或者每星期都會係有一個人死嘅，即係當係祭品咁樣咯。係啊，即係直至你一定要揾到邊個係不存在嗰個人先係嗰個，即係終結咗呢個遊戲咁樣，算係一個遊戲咁樣咯。係咯，所以我覺得係到最後你都唔知邊個係唔存在嘅人，我覺得好嗰種好驚慄嗰種感覺咯，總之就唔知點解。然後
冇啦，好啦，仲有冇啦？仲有冇咧？最後冇啦。下一個啊， 1、2、3。誒，我哋兩個不嬲都心意一樣啊！你拜拜啦。好啦，咁我哋啱會互隊啊。我講個最悲傷嘅動畫啦。 OK，嗯，叫《地獄少女》。掉少女。咁其實咧，我就覺得咧最悲傷唔係佢，但係因為我好想講下，因為好少冇介紹過，因為啊，咁我就講下啦。咁係講女主角閻魔愛係就係地獄少女。咁呢套嘢咧就係一個神秘加恐怖嘅風格嚟嘅。就主要係講深夜搭正零時嘅時候咧，就如果心懷怨恨嘅人就可以入到一個叫做地獄通訊嘅網頁。咁喺網頁上打怨恨嘅人嘅名咧，咁地獄少女咧就會係佢出現喺佢身邊，跟住俾一個稻草人公仔佢係綁咗一條紅繩嘅。咁如果你係真係好想詛咒佢咧，咁你就要解開條紅繩就會契約成立啦。但係當然啦，害人終害己啊嘛。咁你流放咗你怨恨嘅人落地獄之後，你自己你死後都會落地獄。係咯，就係呢啲。咁其實咧，主要就每一集都唔同嘅故事嚟嘅。咁當然都會講下都會有啲係講下關於女主角閻魔愛嘅事。咁就真係呢度就好感動、好悲傷噶啦。咁所以咧，我就好推大家睇。加上呢套嘢成套都係好有真實性啊，太有人性化嗰啲。好耐喎出戲好似出戲出動畫，梗係好耐。出戲。我比較中意睇佢動畫嗰個風格多啲。點解嘅漫畫太少女啦，太少女咧會唔同啊！佢本身漫畫嗰個畫風同佢動畫畫風有完全唔啲同差別，真係。係啊，不過我中意動畫嗰個。咁真係好好睇嘅，主要係睇到關於講女主角閻魔愛嘅部分咧，就會知道究竟有幾咁悲慘。佢壓抑咗成400年嘅感情，即係佢好老㗎啦已經400年，係啊400年。但係佢我睇個封面好似好後生嘅。因為佢係死咗嘅人，跟住俾唔想。你講個主角係啊，個主角本身死咗啦嘛，已經，佢先係一直做緊呢一樣嘢。但係佢要壓抑咗咁耐咯，將內心壓抑，跟住一直送嗰啲被詛咒嘅人落地獄咯。最後釋放晒啲感情嘅時候，好悲慘。好啦，咁介紹完最悲傷啦，咁我又介紹最治愈嘅。 OK，應該你哋都估到我想介紹夏目友人帳，真係知夏目冇人像。咩啊？冇嘢啊，繼續冇嘢啊，冇嘢聽到就算，聽唔到就呢個都聽介紹聽得多啦呢套嘢。咁我有簡單介紹。你走啦，你走啦。OK，你介紹淨係講夏目呢個人已經可以講一集，係啊，我想講晒添。淨係講神谷浩史都可以講一集。咁主角夏目貴子咧，佢生出嚟就有生就可以睇到啲妖怪有強大嘅靈力啦。咁樣咧，佢阿爸阿媽都死咗啦，就成日喺細個嘅時候啊，咁佢就成日都喺啲親戚之間周圍蕩嚟蕩去。啲親戚咧對佢都唔係幾好嘅。係。咁佢就最後咧俾一對好好人嘅夫婦收咗佢，係喺佢收留咗佢，係收留咗佢。收咗佢，收咗佢。出嚟啦，真名球。咁因為佢細個咧就受到啲同齡人嘅欺負啦，同埋佢能力影響，都未曾同任何人有個好深嘅交集。咁搞到佢喺性格上造成一程度嘅孤僻啦。但係佢本性係好溫柔、係寬厚、好踏實。佢已經深深咁墜入咗呢個愛河入邊咯。好，繼續。咁佢佢喺呢對夫妻收留嘅某一日啦，佢就又遇到放學啦，又遇到啲怪獸，俾啲怪獸追，咁追下佢去到一個類似有廟宇嘅地方啊。佢因為嗰啲地方通常啲妖怪唔敢走埋去，跟住點知佢棘到啦，唔小心就解開咗一隻妖怪叫斑嘅封印啦。咁出嚟咧就係一隻，真係叫斑。OK。出嚟咧就係一隻招財貓嘅標。因為佢被封印得太耐，封印得太但係耐，其實佢係一隻超型嘅，好型噶，係咪靚仔，係超靚仔，靚仔嚟㗎。
唔係人樣噶，但係佢係靚類似仔得㗎啦類似神獸咁嘅嘢。OK，我明讚美好似狗嘅形態啦，狗嘅形態。狼犬神吧，係狼啊定係狐啊？唔記得啦。總之好型啦，好靚仔嘅就但係佢平時嗰個狀態就係招財貓，即係隻眼係咁樣，鹹濕眼咁樣，A 眼 A 係咯，夏眼，目就會叫佢做貓貓先生，唔係貓先生，係貓聲聲，係好鬼得意呢㗎咯。個先生。跟住就遇到佢之後咧，就一直佢哋我唔想講啊，我想講。咩叫唔想講又好想想唔講？想講啊？咁佢遇到呢只貓咧，只貓就其實唔係貓，對唔住啊，俾我咁講啦。佢遇到貓老師之後咧，佢就貓老師就候住佢祖母留俾佢嘅嗰個夏目友人像啊。但係其實貓老師係傲嬌，係啊，好得意。佢係咁幫佢啊，其實。 OK，係候住佢嗰本友人像啊，因為有咗嗰本友人像就佢就會控成為制控制其他妖怪啊。唔係，同埋佢係成為最勁嗰隻咯。唔知呢啲。咁就一直想候住啦。咁夏目梗係你就係講晒成個故事出嚟嘅。好啊，嚟到上次又係咁，今次又係咁啊！係啊，佢真係講晒成個故事出咁啲嚟。妖怪原來一直追佢，就係因為佢個身上嗰種氣息，你同佢佢阿嫲定阿婆係好似，祖母嗰種。係佢祖母好似啦。咁而且仲係因為佢身上有嗰半嘢，所以一直追佢。咁咧佢就同嗰個貓先生咧定一個約定，就係話咩？喺我死之前，你就要保護我。如果死咗嘅話咧，咁我就將本有人像俾佢啦。咁樣就係咁啦。之後一直就係講關於佢哋之間嘅關係啦嚇。講完啦係嘛？終於完啦，係終於咪？講完 OK，啦，辛苦晒，辛苦晒。好嘢，拍手掌！啪其實我唔夠㗎。你唔好再講啦。開一集你自己喺度講，但係唔會播出街咁樣。俾你自己喺度講，但係唔播出街開一集。好攬手好對啦，我自己講。我冇講嘢啊！我知你想點啊？我冇唔使互對，我自己講。好啦，咁我介紹嘅係我覺得最虐心算唔算咧？即係最催淚啦，算係嘅動畫啦，叫做我們我們乃未知道那天所你可以直接 short cut 嘅佢啊嘛！那朵花，簡稱那朵花。一定要講晒字母。咁我講下佢嘅簡介啦。咁佢係講有一日咧，咁就有個男主角叫做仁太啦。咁佢係成日都匿喺屋企啊，跟住又唔揾嘢做啊咁樣啦。咁有一日就見到一個女仔啦，但係佢咩啊？你繼續啊！你做咩啊？佢見到我好驚恐啫嘛！我可唔可以講多次啊？你咪講。係啊，我啱啱講到邊啊？仁太唔揾工。係跟住見到個女仔。係啊。咁佢係佢覺得都好驚訝啦，因為就係喺即係細個嗰陣咧，咁就因為嗰個女仔唔小心差錯腳，就跌咗落河就去咗。哦，咁就佢而家見到嗰個咧係佢個即係靈魂嗰啲咯，靈體就見到佢啦。咁佢就係嗰個女仔就係想佢叫做面馬啦，想拜託佢做一啲嘢嘅，即係幫佢完成佢個心願咧，所以先唔會再留低喺度咯。跟住就我點解覺得係最催淚咧？因為係喺最後嗰集咧，其實大家因為佢哋有幾個一班 friend 㗎，佢哋個個都係雞皮嘅。因為面馬嘅關係，所以大家都已經即係唔會再揾大家啊，即係又唔好少去接觸咁樣咯。咁就因為就係佢哋開始都唔信個面馬喺人態度㗎，就係之後先慢慢相信，跟住就幫佢完成個心願咯。但係個心願就係面馬個心願就係想大家一齊玩翻個遊戲咯，一齊玩翻捉伊人咯，即係一齊面馬就做俾人捉嗰個。跟大家一齊話揾到面馬，跟住佢就完成咗自己心願咯。得未啊？雖然唔可以再講落去啦。雖然我冇睇過那朵花，但我睇到最嬲尾嗰集，我係真係喊咗出嚟。係真係好感人。你冇睇過呀？睇到最尾嗰集喊咗出嚟。我係聽人哋講話係好感人，係啊，叫我去睇。因為佢講嗰啲友誼全部都係友誼之間嘅對話，係好感人嘅對話嚟㗎啦。哇！佢哋一齊講聲咯。係啊。係跟住就冇睇啫。
咁唔係啊，我都冇我睇成個咯，我就係有人介紹我去睇，跟住我去上網 YouTube 嗰啲咧，有人係剪輯咗，跟住我打對花，跟住佢係嗰首歌，跟住剪輯咗好似一個 MV 咁樣啦，跟住就係講嗰個故事內容咯。跟住我睇完之後，淨係聽嗰首歌已經，佢首歌都係講，佢首歌都好催淚係啊！佢首歌你睇埋啲中文，即係中日翻譯咁樣。我親昵走啦！呢個係中文版嚟噶咯。去到永遠。走啦！都唔冇日版咁有原味啊！呢個咁都係一樣啫。咁人哋中文真係翻唱，我覺得幾好聽啊都。好聽啊！但係日文版嗰個即係捉到嗰個故事情節。始終梗係日文梗係咩啦？咁佢自己佢個歌曲嚟噶嘛。哇！你真係唔得，起晒雞皮。好啦，下一個，最後一個。咁我要介紹啊！我介紹第一個先啦，就係我覺得最有基本嘅動畫。火影啊？基咩啊？基本千本哦，係我唔識中文字，即係最友誼啦，係嘛？唔同喎，即係你有朋友同兄弟嗰種唔同噶嘛？係攪拌定杯？牽絆啊！算啦，我哋查字千典啦。本啊！仲係半啦，橋邊嗰個半就一定啱噶啦。係啊。 OK，繼續啦。好，繼續。咁就我覺得係海賊咯，海賊王。冇錯。我以為你講火影添。唔係喎，梗係海賊我覺得火影唔夠咯。火影算第二咯，我覺得。誒，火影啊，咁我應該會排咗純粹個人。走，係啊。應該係海賊王，跟住就係呢個妖美，跟住先到火影。即係我自己排，我自己排啊！即係我自己排啊！因為海賊係嗰種，即係明明係完全冇關係嘅人啦，跟住就亦都唔係朋友，但係佢係就咁揾啲人去做佢嘅同伴啦。但係佢哋係打風都打唔甩嘅感覺。係，所以我覺得佢哋嘅絆係好強嘅。 OK。仲有 Q 嗰個，你走啦！你出去掉佢咩啊？郭靖，跟住之後，如果係講妖美嘅話，就係佢哋本身係因為一個公會啦，已經係家族嘅感覺咯。所以佢哋嘅絆係家族。哦，家教咧講。家教就係一班朋友喺度傾閒偈嘅感覺。家教其實只係，但係佢內部佢自己嘅，但係佢嘅絆比我冇咁強勁。即係佢海賊王係海賊王係真係咯，係啊，係啊，你真係完全海賊王係第一，係完全打唔甩嘅，即係分唔開嘅感覺咯，係啊即係唔可以拆散噶咯，即係明明係唔識嘅喎，佢哋一開始係，跟住之後，後係啊，跟住之後如果係妖美嘅話就係家族咯，嗰種感覺，跟住火影就係。應該係名門好中意佐助咁樣，跟住之後係咁追翻佢朋友翻嚟。我哋講到好似，即係佢係糾結，係啊，糾結好即係好想帶翻呢個朋友翻嚟，費事唔想學壞咁樣咯。係啊，佢嘅絆就係圍繞住一啲矛盾嘅嘢。我覺得火影實在太強調佢哋兩個嗰啲友情啦，所以令我覺得有少煩。所以我好唔睇啦。就係咁啦，跟住之後就係講最多大道理嘅動畫，唔使問。銀魂最多大道理。呢個我都想，你諗住你以為我想講咩啊？我以為你想講火影，唔係，絕對唔係，係銀魂咯。因為名門講嗰啲全部都係大道理啦。錯啦，銀魂係每一集都係大道理咯。其實講啲嘢好深奧嘅有時。係啊，佢講啲嘢好簡單咧。即係佢有時個題目啦，佢譬如每一集嘅題目啦，就係話咩咩，譬如有一集係講咩反面嘅反面嘅反面都係反面，係啦，個題目係咁樣，跟住之後，但係其實佢講啲嘢係好深奧嘅咯，係好值得人哋思考嘅咯。即係其實佢係算係搞笑，但係其實佢有啲部分都係好正經咁講翻一啲，係用一啲好搞笑嘅情節去講啲好正經嘅嘢。或者用啲好搞笑嘅語氣咯，講啲好正經嘅嘢，即係佢會用一啲好即係吸引人哋去睇，但係其實佢係講緊一啲道理俾你聽咁樣，係啊，好似講一句啦，咁大把啦，就係
比起已經實現夢想嘅人，正在追求夢想嘅人，有時更加發揮到實力。仲有好多㗎，仲有好多啊！呢個係土方講嘅咯。啱都講咗唔少啦。啱講咗勁多咯，係主角啊嘛，唔關事啊。咁眼就係有主角光環啊嘛，係呢啲使乜講永啫？遠都係主角講嘅啲大陸嘅基本上。但係佢銀魂就唔係全部都係硬講，即係佢身邊嘅人都都有講好多呢一啲咯。所以我就覺得最講得最多嘅大道理嘅動畫就係銀魂啦。就係咁。我超中意呢句。講啦，講話。真正重要嘅嘢，總係冇嘅人比擁有嘅人清楚。好正啊！就好似平時間唔中都會有人講話，當你失去咗先知咩叫做擁有。係啦。哇！我突然間好似轉咗場，自己沉默晒啊！都唔係講動漫，係講道理。唔係真係咯。啱啱先明明咁樣，即係而有家好正經啊！成班瘋瘋癲癲嘅人突然講啲咁正經嘅嘢，啱啱先轉啦，而家係咩？有時我哋都好正經噶嘛。有時我哋都係冇俾聽眾知道啦。冇俾聽眾知道我哋係正經嘅人嚟嘅。係啊，呢個時候我哋就要係啦，咁其實大家可以留意一下銀魂呢個，唔單止係搞笑啦，即係你可以即係睇得深入啲，其實佢係一個講好多大道理嘅一個動畫嘅。Yes， 好，今日就差唔多啦。係啦。好，做咩要拍手？幾好笑，超好笑，仲要加埋佢個樣咯。我想影低佢，影低佢你做多次。好啦，咁今日就講到呢度啦。咁如果有咩問題咧，就可以喺 Facebook 啦、IG 啦同埋 WeChat 打 YM Radio 都會揾到我哋嘅。咁同埋如果揾唔到咧，如果揾到我哋咧就留言啦嚇。咁如果再揾唔到咧，咁就可以喺 Google 度打漫天福地，都會 search 到我哋嘅。咁就都有 YouTube 嘅 channel 啦。你哋都可以去聽。再揾唔到咧，就揾神台金啦。係啦，係呢個夠啦。係啦，再揾唔到就揾神台金。係啦，好煩啊！好啦，咁今日就到呢度啦。拜拜。